今次咧，我哋會去一個5日4夜嘅行程咧，就會去張家界。呢個被譽為咧係世界10大必去嘅美景。今次我哋 book 商務座位，佢呢張嘅車票咧係貴過搭飛機咯。哇！得5個位嘅啫喎。我諗呢個就係成個商務艙嘅 cabin 啦。咁入邊就係得5個位咯，應該就係、喺西九去張家界西站啦。每一日咧就係得一班車嘅啫，就係8點鐘朝頭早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今朝我哋係好早起身啦。咁成個車程咧就大概係6個半鐘左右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就 book 咗呢個商務艙嚟可以瞓一個靚覺。咁你瞓醒之後咧就可以繼續玩啦。由於我哋未食早餐嘅關係咧，我哋就而家即刻嗌外賣。好似話掃呢個 app 咧係可以嗌外賣，然之後咧喺下個站咧就會送過嚟。我以為一嚟到全部都係山嚟嘅添，都有啲高樓大廈啊！我哋今次嘅導遊阿平，我哋而家出去睇下先，因為啱啱好似有啲落雨，跟住就會去酒店度 check in 擺低啲行李先。嗰度就係天門山啊！我哋講啲雲上邊嗰個係咪啊？啊，係。呢度就係72期樓啊！不過而家咧就日頭咧未着燈，所以就睇落去冇咁特別。我哋今晚入住嘅酒店，試下個自動門喐唔喐嘅先，喐嘅喎。原來喺大陸咧唔同地方咧嘅罰款都唔一樣。之前咧我去廣州嗰度捉嗰啲咩室內食煙咧，咪50蚊嘅。喂，原來呢度仲抵啊！張家界嗰度，你睇下，罰20蚊咋。因為我哋今次3個人嚟啦，咁所以我哋就係2張單人床，再加多一張兒童床咧，就係俾阿 Gary 瞓。正正常常啦，我哋今日住緊酒店。定係雞呢個香葉脆皮雞臘肉。試下呢個岩耳燉老雞。咩係岩耳咧？其實就係類似木耳嗰啲 friend 咁樣。木耳就生喺個木嗰度噶嘛，岩耳咧就係生喺個石頭上面。張家界高粱酒。佢係煙燻嘅豬肉，但係咧口感有啲似煙鴨胸。呢個係吊桶飯，有啲似煲仔飯嘅做法，但係加咗啲臘肉喺入邊，哇幾香！加啲菜脯喺入邊。呢個乾鍋入邊正喎，有羊肚，有豬肚，即係類似係內臟嘅乾鍋啦，好似幾香咁喎。咁咧呢個騎樓你要入去嘅話咧，其實係要買門票嘅。喺張家界入邊嗰啲所有嘅景點咧，都係攞回鄉證入場，所以一定要記得帶中國風嘅相。咁樣影一次幾錢啊？20蚊影一張喎，好抵喎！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希爾頓嘅酒店啦，你隔離都係唔同品牌嘅酒店。咁下邊就係一啲商店街啊，或者係小食街啊咁樣。不過如果喺度住嘅話咧，應該都比較嘈少少，可能都係住翻出邊嗰啲酒店，再過嚟呢度睇會好啲。好正喎呢個好似。度咧佢定時定候就會有啲表演嘅，咁你見到啲人喺度咧，一係就坐喺度飲緊啤酒啦，等緊表演啦，又或者等緊佢天黑開燈咯。呢個就係狀元樓啊，應該入完去之後讀書會好啲嘅，不過就遲咗咯。整翻罐啤酒先，杯冰凍嘅啤酒先，有啲甜甜地嘅係，好似有啲果味咁啊。而家開始入黑啦，你見到有好多人排隊喺呢度影相。夜晚呢度開咗燈係靚勁多，好似拍戲嗰啲場景咁啊。除咗影相啦，同埋有少少嘢行之外咧，就冇乜其他嘢好行，咁所以你真係等差唔多天黑先嚟咧，就差唔多噶啦，唔需要特別早嚟呢度咯。The next day，早晨。呢條天門山就係睇呢個窿啦。除咗呢個窿之外咧，佢仲有1、2個景點可以睇嘅，就一個叫做99灣啦。咁仲有呢個嘅索道啦。呢個入口咧，我初先以為佢播緊音樂啦，但係其實
係因為呢度太多人喺度唱歌同埋玩直播咧，搞到好似有個 background music 咁樣。金庸先生起嘅名，天門先生。哇！呢個好玩喎，呢個。每一年9月份都去嚟呢度比賽呢個世界嘅錦標賽翼裝飛行。你有冇玩過啊？上車坐右邊，右邊有靚景睇。哇！好涼爽喎！我哋頭先咧就係搭呢個吊車上嚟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咧已經係高過啲雲，高過啲霧啦。跟住呢度就係99灣，即係你可以打卡嘅地方啦。呢度嘅灣係特別明顯嘅。啲小巴咧睇落好似好危險咁樣啦，唔使擔心啊，因為陣間我哋就要坐啦。好似好多呢啲綠色嘅小巴行嚟行去啦，但係可能行嚟行去都係嗰幾格嚟嘅，因為佢呢度兜完之後咧，又會喺嗰度出現翻，兜嚟兜去都係嗰幾格嚟嘅。哇！上面有個玻璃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你隻眼擘大啲先。Lemova 之前拍嗰個車行上樓梯就喺呢度，呢個就叫天梯啦，咁就係會行上去天門山嗰個窿嗰度，總共有999級樓梯。呢個就係我講嘅天梯啦，呢個就係行嘅900幾級。咁而家我哋唔行咧，就可以搭呢個登天門扶梯，咁就去到呢度。咁然之後咧，再轉一個電梯咧，就上到去個山頂嗰度㗎。識玩嘅一定係搭電動天梯啦，慳翻啲力啊嘛！而家喺海拔1200米高，高啊！呢度上邊都有嘢喎，呢度上邊。這個上面沒有。你見唔見到嗰度白色咗一笪？早幾年應該跌咗啲石頭，就係呢啲嘢，所以呢度下邊有啲碎石喺度。所以依家咧就會有啲瓦遮頭我哋行嘅地方，本身係冇瓦遮頭嘅呢度。第13條電梯啦已經，哇好香啊！有 Burger King， 有 Burger King 喺呢度，超正。不過有啲凍啊，其實呢度上到嚟。頭先咧我哋咪見到好似 Tom Cruise 嗰啲人咧着住嗰件衫飛落嚟嘅，嗰度咧就係佢哋比賽嘅起點嚟嘅，咁樣就會飛落去，哇！飛落去呢度。我哋係咪去玻璃嗰條路度啊？係。一定要經過玻璃㗎嘛？係啊，你話係啊？唔得㗎，一定要行嘅。你話一定要行嘅，係啦，聽唔聽到啊？一定要行，冇辦法。玩法到咗玻璃棧道啦，鞋套已經開始扮或者鞋帶笠唔到鞋套。Let's go！ 好驚啊！得唔得㗎咁樣行？不過好彩個玻璃有啲污糟，所以就都唔係話真係好驚。望下邊先，哇！哎呦哎呦哎呦！哇！懸崖嚟㗎！隻手唔好咁樣擺啊嘛！好恐怖呢度！呢度影相係幾靚，同埋呢度人唔係好多咧，可以慢慢影。短短嘅60米玻璃棧道就已經完咗啦。搞掂！呢個景都幾靚。我哋要上到去山頂咧，嗰個應該就係天門山寺啦。呢度有個影報紙喎，好得意喎呢個。快來點擊開拍。9個9啫喎。出嚟啦出嚟啦！好搞笑喎呢張嘢！啱啱已經食完晏啦，咁我哋就坐咗半個鐘車咧，嚟到呢個叫寶豐湖啊。咁呢度係坐一架好似船嘅咁樣嘅物體啦，咁就會喺個湖度兜幾個圈，咁啊睇下啲風景。嗰度嘅風景咧係靚嘅，但係入到去，即係如果你真係要 enjoy 個環境咧，真係要靠啲想像力，因為有好多山山水水啊嗰啲嘢咧，佢哋幫佢起咗個名啊。咁你就要靠啲想像去諗下嗰嚿石啊，究竟係咪真係似嗰個動物咧？今晚住嘅酒店就係喺呢度隔離嘅啫，咁所以咧而家就返酒店沖個涼，休息下。智能嘅電視，乾淨企理，魅力湘西嘅表演地方啦。咁附近咧係好多嘢食，你見到對面嗰啲全部都係食嘅。室內係要對號入座嘅，室外咧就冇固定座位嘅。睇完室內嗰 part 咧，原來仲有室外嗰 part。其實有啲似嗰啲民族表演，尤其是係苗族同埋嗰個瑤族啊。我自己就覺得室內嗰 part 咧會好睇啲，即係有故事性嘅，因為佢唔同嘅表演都有個故事背後嘅意義啦。行過對面我哋就食呢個。係啊，我哋張台咧就係望住呢度。哇，好靚！
嚟呢度食湘菜咧，一定要試呢個三下鍋。咁咧，而家現代嘅三下鍋咧，就會俾你揀3個餸、3個肉同埋3個素菜咁樣，就炒埋一碟。如果你唔食得辣嘅話咧，早少少同佢哋講話少辣或者係微辣，因為呢間鋪頭都未必一樣啊個辣度，有啲可能會好辣。但係穩陣起見就係叫咗佢微辣先咯。如果唔係，你成碟你都食唔到。呢間嘢都幾好食喎，我見好似有好多分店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試下。而家就會返酒店休息，聽朝一早出發。